咩情況？係咪過翻我哋落去啦？已經未，唔好當你做直播㗎。係咯，使咩咁緊張？有咩咁緊張啫？我哋嘉賓第一晚啊 Twins 係咯，第二晚係 MC 同古天樂啫嘛。係咯，你唔使覺得有壓力㗎。有咩壓力啫？係啊，因為嗰度夾埋，就係咪就係咯。咁你尋晚夾埋都係2個人啫嘛，你哋有4個喎。啊！我揾到我哋同 MC 嘅共通點啊！係，我哋都唔使提詞器嘅。哇！我哋有腦都唔識啊！嗱，咁你真係你睇少自己好啦，松哥，你係睇少咗你嘅隊友易 Sir，易 Sir 係識晒我哋啲歌。真係點解我哋會揾 JFFT 嚟做嘉賓咧？除咗同佢哋可能都幾投契喎，佢好好睇喎，佢哋又。除咗呢個之外，係易 Sir 喺16年前，我哋嘅紅館係搞咗一個和音選拔賽，易 Sir 係參加過和音選拔賽，而我哋16年前係摟走咗佢。所以就今日就俾我上嚟合作。唔係，係你今日上嚟，我哋係想話俾你知，有啲結果係要等16年先等到，而你係會等到嘅。但係可能你下年就想開紅館咧，咁呢個唔係一個祝福嚟嘅。你哋係咁啊？係咪完成咗個心願啦！喺紅館。係啊，你唔使再做和音添，上嚟我哋呢度，你係做咗主音添。係，多謝 JFFT， 多謝陸夫，多謝陸飛，多謝士君。記住咧 JFFT， 多謝嘅説話咧，我哋唔能夠就咁講俾你聽，我哋唯有係唱俾你聽。我兩個 issue 冇你，我怕冇農夫，你中意我哋，我都中意你。Let me say thank you, thank you。